黎耀祥、蕭正楠、陳智新為由麥長青同岑麗香主持嘅烹飪節目《明星愛廚房》錄影，係咪以為三個大男人嚟到淨係負責食㗎？其實佢哋咧每人都要煮一味餸㗎。其他啲嘉賓識唔識煮嘢？有啊，仲有啊，蕭正楠啊，蕭正楠梗係識煮啦，煮俾阿 B B 食噶嘛。真係 B B 食咩啊 ？B B 有冇食過先？Edwin 煮得兩手係有原因嘅，事關翠如咁瘦啦，Edwin 梗係想整多啲好嘢俾女朋友食㗎啦，等佢可以肥翻啲啊嘛。識我個朋友個個都話：你快啲嘈肥佢啦，佢好瘦啊，佢好瘦啊咁樣。咁就結果就我發現我係嘈肥佢嘅過程當中係嘈肥咗我自己，所以我嚟緊要開劇嘅時候我就開始要減磅啦。問題係佢食唔肥啊嘛。其實佢食嘅量係多我㗎，因為我要逼佢食埋我嗰份啊嘛。我其實食1/3到啦，佢食2/3，但係佢依然係咁樣嘅。你一份。翠如咧，翠如識唔識煮啊？聽落好似唔識睇煮啦。個表情，佢唔講啊。睇嚟係你可能煮佢深藏不露啦，暫時我就冇乜食過一次啦。佢煮，因為我同佢講，我好中意食喺澳門，好中意食一個海鮮飯、海鮮燴飯咧，即係濕濕地嗰啲咧，有啲 risotto 咁樣咧。咁佢就曾經煮過俾我食嘅。咁煮個湯飯俾你。唔係，其實就真係幾好食。但係咧，即係佢話佢煮啦，佢話佢煮，咁我買晒啲嘢翻嚟啦。但係去到最尾呢個又炒窿，嗰個又整污糟，跟住後尾最尾都係我煮。